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MTL， 咁今日咧就要同我嘅朋友 CSS 嚟玩 Rivals， 不過我哋今次嘅係唔同嘅，我哋會做嗰個槍戰嚟慶祝我就嚟40訂閱同埋30訂閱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啦。阿 CSS 想一定要 1v1 嘅啦，係。嚟啊！咁樣度。我哋今日要嚟點啊？今日你會嚟做個槍戰，咁第一個槍係揀碼頭嘅，要揀我嗰個地圖，揀我地圖。梗係唔揀啦。Oh my god！咁咧呢個地圖咧就因為咧我最咁咧呢個地圖就係狙擊槍 VS 呢個嘅步槍，咁咧就如果咧狙擊槍贏咗咧，咁狙擊槍就會跳到去 VS 下一個武器咁樣咯。哇！你贏啦呢個毛！呢個都唔係我主場，我嗰個咩有上天秤嗰個先係我主場，呢個已經唔係我主場。你用步槍，哇靠！好啦，咁你用步槍啦，你啱啱有冇用步槍？我有。你用步槍，有個飛機入咗嚟喎！我出咗個牛頭角做乜嘢？哇！死我啱啱真係爆你頭！哇！哎！咦，啱啱炸你嘅！我芒調轉咗嘅。Hello CSS。哎呀！哇！我靠！靠唄！我老誒！出嚟啊！哇！哎呀！因為而家冇乜用自動瞄準啦，已經。錯未？哇！咁都賴用電腦自動瞄準？我冇用自動。喂！頂！真係。唔緊要。生活平復。梗係好緊要啦。切咩態度？你逼！OK。拜拜。食完，食完。反水玻璃做乜嘢 ？Hello。拜拜，食背包，唔好打斷。Oh my god！ 會唔會呢場係唔係我主場呢？你唔好喺度玩嘢。咁你玩嘢啦，切！我唔似 set 㗎。根本就係你嘅主場。呢個都唔。哎呦！買！哎呀！好彩，執翻支回馬槍啊你！哇！個 revolver 都冇子彈啊！我睇。點樣都輸啊 ！OK。Yes。匿埋先，打你邊打啊！哎呀！咁咧呢場咧就係步槍勝利，咁我哋下一輪咧就係呢個嘅手榴彈發射器 VS 呢個嘅唔好呢個嘅迷你槍呢一個嘅 VS 呢個嘅步槍，咁我哋正式開始嚟啊！迷你槍 VS 步槍。迷你槍 VS 步槍嘅。你有步槍？但係迷你槍有啲難控制，所以今次咧好大機率係迷你槍淘汰嘅。迷你槍啲咁嘅垃圾，你都可以鬥得贏我咩？迷你槍唔垃圾㗎，一對都扣到。你咩？哇！好長呢個武器。哇！好難揸迷你槍。好難揸呢個嘅迷你槍，唔想用呢個迷你槍啊！會行得好慢啊！呢個迷你槍。
所以短暫要攞啲輕嘅武器下嚟。哇！你玩你，跟住我已經唔會再中你計啦。哇！喺你面前食杯包喎，大哥仔。頂！你食咗杯包嘅。我先唔想用呢把武器咯，好廢啊呢把。邊個叫迷你槍啫？迷你槍垃圾。招，哎呀，死小不使嘅咗。我仲啱啱執翻支回馬槍啫。哎呦，爭啲打中，執翻支回，哎呀，哇！頂好難攞啊迷你槍，解難攞啦。我呢個迷你槍。我定呢樣 OK，咁今次咧就係步槍勝利啦。步槍勝利係。而家都係步槍勝利噶啦。玩埋你場先，你唔好用武器警告你。哎呦，係嘛？步槍勝利，今場就係唔係打槍勝利，烏鳥勝利。今場就係烏鳥勝利。等陣先，我靜一靜音，我埋打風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啦，啱啱去完個廁所啊！你跟住我哋係 1v1 咩啊？我就諗下先，散彈槍，冇 RPG 呢個 RPG 呢個 RPG 步槍 vs RPG。哇！你贏啦，梗係唔得啦，唉，就算吧啦你。RPG。我睇下你點贏。我都用 RPG 啊，唔俾啊！你要用步槍啊，大哥仔。唔俾啊！做咩要用步槍？我聽都要聽你講啊。因為所以咯。哎呀！咁咧呢場啫就係 RPG vs RPG 啊。哎呀！哎！RPG vs RPG 啦，呢場就係。RPG vs RPG 啊！呢場就係 RPG vs RPG。我爭啲掉中我哋個手榴彈。嚇！我都冇掉。我唔明點解啱啱有嘢爆炸咧？Shut down！邊個打邊個贏？No！死啊你去！down！住武器嘢醒住咗。哇！好彩我走得快，唔係真係俾啲火燒到啦。點解咧？喂！我要乜嘢？頂你個肺啊！Shut down！今次就係 RPG vs RPG 啊！哇！爭你仲想放火？仲想放火？哇！勁啊！一
個都唔中啊，大哥仔，一個都唔中啊！點解咧？哎！咁廢啊！一個都唔中咯，一個都唔中，我有手榴彈嘞，打中你，打中你！食杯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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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咩食杯包？唔緊要，咁呢場咧就係步槍勝利啦。咁咧繼續。RPG 啦，咁你贏咪真係步槍勝利咧？你代表步槍啊嘛。嚟啊，繼續。CSS。CSS 繼續。嘢先。開嘢先，冷靜啲先。哇！呢個。哇！有開啊。如果咧？嚟。哇！靚。嚟。今次咧就係我。因為咧啱啱問題啦，咁咧今次咧就揀我呢個地圖先。係 OK。你就用狙槍，我就用步槍，好冇？矛盾大對決。今次交換，你用狙擊槍，我用步槍。哎！我盡量唔好露頭出嚟。唔可以用呢啲喎，知唔知啊？點解唔可以用啊？因為所以咯。完全打唔中。你射中咗？喂，咁我淨係可以用呢把槍，咁你又可以用咁多槍，話咁樣好似有啲唔公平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淨係可以用補血包同埋呢個係步槍。喂喲！你個蘇蘇！哇！死我咩你？都成日中卡男嘅。咁一陣間不如就你應該知㗎啦 ，VS 咩步槍咩乜嘢？喂喲！哇！哎呀！阻止我食杯包咗半年啦！阻止我食杯包咗半年啦！半年！你想食杯包？你想阻止我食杯包？你應該做咗半年咯，係咪先？你想阻止我食杯包，應該你做咗半年啦，應該嚟到。人呢？招死咗啩？你唔係話你死咗咩？條屍喺邊啊？抌咗落海啊！你見唔到嘅。咩跳落海俾我睇下？跳落海仲好。哇！哎呀，好彩打唔中。我只向一個人救機。咦？喂 Hello。哇！條屍喺邊啊？
喺邊？條屍唔俾人睇條屍。哦！步槍嚟㗎。其實呢啲地圖講得先大，我又狙擊槍唔係好，我又冇成日好練狙擊槍。啱我真係用咗自動殺咗你，我冇㗎，啱我成真係用自動準嘅，我仲用射你嘅，你知我冇用自動微針，但我自動射你嘅。咪係咯，我就識講啦。真係。係咪真？冰你！哎呀！你真係好勁咯，蹲下來喺你面前，你又做一槍都爆唔到個頭，你真係好勁啊！冇子彈，哎呀我都冇子彈，拜拜。左冇子彈，呢一場步槍勝利，做一張再次被淘汰。OK，咁多位，我今集嘅影片就到呢度，我哋而家咧繼續去翻 MTR 佬嘅視角啦，大家再見。OK，而家變翻我嘅視角啦。OK，嚟。繼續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呢，你用咩嘢？你用乜嘢？你係咪想用步槍 ？OK 啊，乜嘢槍都得。我用散彈槍，你用步槍，定係你用散彈槍，我用步槍？我用步槍啦，唔係我用散彈槍。好。咩？你用散彈槍 ，OK。喂，唔攞步槍喎。喂，咁今局咧就步槍 vs 步槍啦，就係只限今局。哇！我就係用咗自動瞄，就用咗射你嘅就係嗰個仔。OK，呢個啦，到呢個我就用翻散彈啦。OK，用一個你彈上嚟，我冇子彈。哎呀！我今次步槍會唔會被淘汰咧？梗係會啦，你咁渣。我成日做咗呢個踩完咗你個嘢啊！我唔係特登踩咗，真係唔小心剎唔切掣踩咗。哎呀！俾人扣好大力血，食背包。哎！我要包啊！食背包。逐個 OK， 拿直。哎呦！頂！我今次就係散彈槍嘅勝利。好咗散彈槍嘅勝利。咁咧，下一輪就係你有冇槍刀啊？咩槍？我冇啊。冇槍刀嘛？咁呢個下一輪就係你嘅烏鳥啊！你有冇烏鳥啊？唔係烏鳥啊，屙尿嚟㗎。咁咧，今次咧你就用另外一把步槍，即係你話喺後室好勁嗰把。咁而我咧，乜嘢後室好勁嗰把邊個啊？貝多啊？兔步步槍，即係另外一把步槍，黑色嗰把步槍。咁咧我就用一個隨機嘅武器 ，OK， 嚟啊！大家一陣間觀眾見到我用咩，我就用咩。恭喜你，你達到80等。係咩？係喎。恭喜我達到131等。你就用嗰把槍。OK， 呢把。而我用一個神秘嘅嘢。乜鬼嘢神秘？真係咁，大家係咪好好奇啊？大家。而睇我視覺就知啦，冇用嘅呢個。我知啦。係啊。淨係一個 win。咁咧，我就係用你啱啱我打你嗰把。
呀，隨機武器好睇運氣，你真係你打唔贏。我真係用隨機武器喎。我死啊！抽中呢把唔使玩啦，抽中呢把，抽中呢一把唔使玩啦咁樣。你都知嘅。好考驗運氣咯。呢把勁啦，今次呢把勁啊！唔到啊！佢而家攞狙擊槍。我冰凍你，哦！你冰凍我都俾我殺咗，但係。今次勁啊！今次勁啊！你實估唔到我今次用乜嘢啊？喂！你俾我呢把有乜屁用啫你？你俾我呢把有乜屁用啫你？我呢把喺後生，如果你係嗰啲計算大師都好勁，但係對我嚟講冇乜用。咁咧就係呢把嘅步槍嚟啦。咁接下來就係乜水嚟㗎呢個？我想問呢個乜水嚟㗎？無面人士。喂，分唔出退出。喺邊啊？我退出咗咁多，唔好意思，影俾大家睇。槍刀。咁咧，今次就係最後一輪啦。最後一輪。最後一輪。廿幾分鐘啦，仲唔結尾？咁多位，敬請期待最後一輪，就係步槍 VS 步槍，唔係隨機武 VS 隨機武器。揀呢個啊！我哋今次俾我挑戰你，一定要揀隨機場合。咁呢次咧規則爆多嘅。What the？隨機嘈下係咪隨機？哇！唔使玩啦，咁樣呢個地圖。喂！同埋咧，今次個規則就係唔可以匿咯。OK。喂！我啊嘛。喂，呢個地圖呢支冇用㗎。死開！唔使玩啦，垃圾！垃圾武器。下次你隨機，哎呀，又係呢啲廢嘢嘅。呢個水抽嚟㗎。你哋有冇可能啊？我真係水抽喎，你唔信睇回放。我今次我用你最勁嗰把。哎呀，我轉唔到武器啊！二窩火。擺一個喺度。咁咯。我見又要轉，每一場都要轉，勁啊！今次。哇，好乜鬼嘢嚟㗎？炸彈炸而家嚟㗎！喂，你冷靜啲。掉。死你啊！咁多敵區嘅，我死啊你要！哎呀！真係有人機啊！哇！呢個咁廢啊 ！No！ 整埋你！哇 ！Hello！ 整埋你！你個弱點就係呢一個，整埋你！你揾下我喺邊？你用呢把嘅，你唔一定唔係隨機嘅。會有㗎嘛？喂，又係抽到啲垃圾唔要去轉。冇，你 OK？你作弊嘅話你機。我
一次，喂你呢邊 maybe 我掉3個，睇下你點搞，阻礙視線啊！你問你喺邊？我開始見到你啦。喂 ，yes。你係咪都唔係？你一定唔係抽嘅。我真係抽。即係有一個好自然嘅嘢。哇！勁啊！好似 what the fuck？ what the fuck？ 有咩 what the fuck？ 我抽你啊！哎呀嚇，冰唔得。掉！我掉！掉乜嘢啫？我手槍搞掂你啦已經。終極槍，你冇血啦應該。啊！係啊，喂，快啲射你一下啦！今次隨機。頭先隨機。地雷？乜嘢嚟嘅對？聽我啲地雷聲。我就知道會咁，我就係喂咁多位，今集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